Hello， 大家好，又到普度眾生嘅時間。今日咧就係嘅嘉賓就係阿 Gem、鄧紫棋同埋林宥嘉。咁大家喺演唱會度咧見到鄧紫棋咧就話咧，佢等咗佢9年啦，呢個林宥嘉都唔肯娶佢啊。點解咧？真係好陰功。一個女仔嘅青春係好緊要嘅，有幾多個9年啦？咁點解咧？又真係唔怪得人，因為有時咧有啲人嘅八字啦，同埋佢個面相咧係真係不分噶。一結婚佢就走噶，佢唔結得婚，結婚佢都會離婚嘅。咁我哋要認清咧邊啲係不分嘅八字，咁你就唔好同佢拍啦。嗱，今日咧就教咧大家姊妹啦，就係咧如果你嘅額頭係好突嘅咧，或者個男仔好突嘅咧，呢啲咧係咧事業心好重嘅，咁佢哋咧就唔會幾想結婚嘅。而咧就係咧，一係條眉毛咧就好散嘅嗰啲，因為咧啲情咧就會比較薄啊，佢都係唔中意長久嘅愛情嘅。尤其是個鼻啦，如果鼻有節啦、粒粒突突啦、勾嗰啲咧，個鼻亦好上咧，其實嗰啲咧都係唔係幾中意結婚嘅面相嘅。仲有一樣嘢咧，就係如果個嘴咧係薄嘅，個唇薄咧，佢都係咧孤獨嘅相。就唔中意結婚嘅，結咗婚咧，可能咧個妻會早拜拜，或者個男士都會拜拜。一啲咧就係咧福州嘴啊，個嘴咧就係向下嘅咧，都係咧不分嘅八字嚟㗎。咁好啦，咁大家咧就會話，咁呢個究竟佢哋兩個個相都幾好啊？有一樣嘢咧，大家咧就冇人同你講，叫做陰差陽錯。咁因為咧，有時咧叫做女生男相、男生女相嘅婚姻咧係比較複雜啊，因為佢哋體內咧裏邊咧又有少少男又有少少女，佢唔係幾想結婚，要揾到咧真正嘅人，或者咧要生咗仔有下一代，佢哋先可以咧維繫佢哋嘅婚姻噶。因為咧陰差陽錯嘅婚姻咧係都係咧難結婚或者會單身，亦都咧係唔想喺一齊。有時咧有好多緣分咧，我哋咧真係好無奈嘅。有時啲人嘅緣分夾埋，唔通真係一個遺憾？捨不得你又